歡迎收睇《加粒波》，我係阿謙，我係阿英，我係凌希。我係阿昌。話時話，你有冇做過寵物小精靈訓練員？有你有冇做過咧？冇，你有冇做過呢？有，問翻轉頭，冇做過冇出聲，真係。呢個你，你旗下嘅小精靈在唔在場？唔在？你冇做過 skip。你旗下嘅小精靈在唔在場？小精靈梗係要更新㗎啦，保護你嗌咁你又有冇做過小精靈啊？我梗係有啦，等我一陣。係，我又過嚟啦。聽唔住啦，貓頭，咩嚟㗎？古早嘅嘢嚟㗎。貓頭夜鷹聽過未？聽過啊？係我係聽我有一個心願，就好想要一張貓頭夜鷹嘅卡牌。你好彩咯，聽講呢度入邊有貓頭夜鷹啊！機會嚟啦，飛雲。 47號佳麗就係貓頭夜鷹，好，我好想要啊！貓頭，仲等咩啊？走啦！Hello， 你好，係。係，請問啦。係我曾經有同一個10歲嘅小朋友玩過，我有玩過電話嘅 app 版，我係第一個玩嘅呢度。實體牌未玩過，但係玩過手機版，係有人介紹第一嘅。個玩嘅。我完全冇接觸過。我知你哋有玩過 app，我連 app 都冇玩過。好似玩法唔一樣嘅，可能有少少類似。開心嘅，好玩嘅。身為蔡莉娜，唔該你，梗係需要一隻衣背咯。我想做一個圈圈熊嘅牌組。個抽自己啦，一定贏嘅牌組。有貓頭夜鷹有冇㗎？好啦，貓頭夜鷹就用你啦！希望抽得中啦。我最想有嘅比卡超咯，應該我中意啊嘛。因為我以前配嘅嗰個訓練員，佢最出名嗰隻圈圈熊，準備出嚟對戰。最出名嗰個就係圈圈熊，所以我希望可以組到一個圈圈熊嘅牌組。應該有嘅，應該又真係有，係希望啦，希望你願望成真。多謝。多謝。拭目以待。我哋而家就嚟抽牌啦，究竟我哋邊個可以抽到好嘢咧？啲牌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一齊抽咯。猜包剪揼先，猜包剪揼啊！我猜包剪揼好差噶喎。咁咪啱咯。等陣先，贏嘅抽先定輸嘅抽先啊？贏。贏嘅抽先。抽先係贏嘅抽先。我成日都猜贏嘅。好嚟，包剪揼，包剪揼。啦！嚟，包剪揼。 OK，lady first。邊個先？係咩呢啲咩？我哋兩個未猜埋，我哋未猜埋包剪。哦，你最尾。OK，好，我要呢個。 OK，我已經 feel 到我47號喺呢度。哇，好重手喎！喂，可唔可以俾我比較下？呢號啊，憑我多年經驗，好輕喎，多年？重你3 gram。好輕啫喎呢頭。我唔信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嚟開牌啦！開牌47。有冇一個温柔啲嘅開法？好靚啊！呢個哇，點㗎？使唔使連個盒都 keep 得好靚？誒，我見到啲嘢喎。咩嚟㗎？靚嘢啊！嗰個係咩啊？嗰張係咩啊？知我哋噏嘅係號碼嗰張係啊，係嗰啲數字嗰啲啊。係啊。係啊。嚇咩嚟㗎 bingo 卡喎 ？Bingo 卡，bingo 卡。係咪已經有 number 㗎啦？知道係邊 OK 個？ OK，咁樣睇你拎佢出嚟先。哦，佢係一個唔閃嘅，即係佢係一個普通嘅。你高級球啊？高級球？哦，大師嗰個精靈球係嘛？佢有個邊嘅喎，佢有個咁一個圈，呢度有一個圈。哦。
咩係咩暗號啊？唔係嗰個，即係開綠箭 OK， 有嗰個。啦，好緊張啊！嚟呢個係幾多號啊？呢個係幾多號啊？究竟佢係最低甩咗個底甩咗個底先嘅， 47，嚇係咁樣玩㗎？個底係咩啊？即係個 number 啊唔係呢張唔係嘅，呢張唔係，呢張唔係嘅，OK，呢張唔係。呢張就係啦 number 啊？即係呢個就係你嗰個 number 啦，卡啦。好緊張幾多號啊？78喎，78係咩嚟㗎？ 78係，冇特別嘅，我都話我冇特別嘅咩？好驚。我估係咯。哇，咩嚟㗎？電嘅喎佢係，鐵哇！有冇嗰啲啲咩？名係完全唔識嘅喎。喂，有張好靚嘅粉紅色喺呢度啊！哇，重新啟動咁似法寶名。係嗌你。哦，佢會將重複嗰啲搭埋一齊嘅喎。哦，OK，咁即係呢個就係啦。呢個呢啲就係我用嘅小新聞，係啦。嚇冇㗎啦！完㗎啦！完㗎啦。哇，你運氣真係幾好喎！喂，下個。好，下個係咪到我啊？係啊，你啊！等我嚟，等我嚟。加油加油！好，加油加油！我睇過佢開一次我就知。 47嘛， 47啊！係咪47咧？究竟究竟係咪47咧？開頭呢啲都係唔需要緊張。有 bingo 紙先嘅。 bingo 紙 OK， 我記得我 friend 話喺老人院成日玩呢啲 bingo 紙一張，5行個 bingo 紙。OK，哇！你好中閃嘅，係咩？真㗎？哦係喎，閃嘅喎。嗱，係閃靈靈嘅高級球，閃係一箱入邊有一盒會係閃係咪㗎，真係問下啲高手先係咪係咪啊？ ？Oh my god！係啊！咁就應該好唔係緊張而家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係47喎，咁你唔啱㗎啦，你唔使要呢盒㗎。好緊張啊！你可以快啲得唔得？你到時教快緊鏡張乜嘢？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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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各位觀眾，去100啊！請問100係乜嘢？都係服嘅， 100咪頭先佢話嗰兩個咩啊？都係服嘅，定係咩？嗰個精靈球嗰個嘅。bomb 啊！ OK，好嚇，好 bomb 即係成沓都係高級球啊！唔係啊，好驚喎！哇，全部都閃嘅喎。哇！咩嚟㗎？閃電哦，霹靂電球喂，呢張咧，跟住嗰張，哦！哇！My God！哇！點解佢咁多都係好靚閃，全部都係閃㗎？喎成沓都係係閃。喎！哇！佢呢沓係成無涯即係呢蟹，個就係嗰個保底啦。保底。我呢個就係咁即係我哋都係白卡啦。呢係啊，白卡。哇！我呢個係英雄斗篷喎！好靚喎呢張。哇！Oh my 即係成沓 god！都係閃 Oh 喎。 my 真 god！喎，成張都係哇！呢個呢個好有啲閃閃嘅能量喎。係啊。會唔會多啲能量㗎好閃啊！好羨慕？Oh my god！好似勁啲咁喎。其實玩起上嚟係咪好啲㗎？係咯，係咪焗我入局㗎呢張？誒，多謝多謝。係。佢閃得嚟係好似唔係好。我開啦。哇！好驚啊！哇！好殘忍，快喎。好殘忍嘅我開得。OK。左定右？喂，你好似都閃喎。冇啊，冇冇啊邊閃到。係我眼殘。誒，但係你唔係我已經睇睇到爆，我唔記得咗。我睇個 number。 OK，可以。嚟個47同你交換咧。 11啊！ 11唔知咩嚟，總之唔係比卡超咯，我知道。蓋伊要幾多先有比霸卡超？王花，哎呀好得意喎佢。花哇咁長嘅個名，青木的兔兔咩？肚痛咩？唔係嗰啲個的字嚟嘅咩？係啊喎的啊，土龍節節啊，唔知咩嚟。好得意喎！行路草行路啊！哎呀好得意，全部都喂哦，好得意弟弟啊啊，你有好多土龍啊你？冇黑兒喎，咁咪有冇黑鷹咯？係啊。有啊，冇黑料。咩嚟㗎？哇！你有嗰個平板喎？你都有㗎係嘛？自殘唔係啊。你都有㗎係嘛？唔係啊，嗰道具應該係唔會誒。係啊。人人都有㗎係嘛？唔係㗎，唔係㗎，有啲特別嘅組合㗎。即係我你係係草你草係喎。草啊，係。 Oh no！有冇飯匙蛇㗎？哇！睇嚟要揾應該都冇乜機會嘅。
你開得好謹慎。係我第一次開呢啲嘢啊！哇，唔閃嘅白卡啦， 47我唔會俾你嘅喎。即係想同你換啦，好唔好啊？會，佢換個閃俾你，呀，74，爭少少，少少啊！哇，有閃嘅喎！係喎係喎，不過佢有一隻閃喎，一隻閃喎，戰舞狼喎，哇！不良哇！你有圈圈紅個 friend 啊你？圈圈紅個 friend 啊，即係月月紅啊！月月紅，但係佢冇咩喎？有好多灰疊塵山字喎。喎，邊位啊？禿鷹丫頭喎，男呢啲係咩名嚟㗎？向美喵喎，啊！優雅喵因為而家改喎。咗名啊。係，我覺得係啊似係，但係都唔會知佢哋叫咩而家。裁判我有嗰啲鬥志嗰啲咪 buff 嚟。豆子，唔係嗰啲係咦我有2個能量喎。 training 因為你有兩佢都有，頭先阿昌都有好多個能量。多謝各位，好嘢有張紙。耶，OK，耶！係咁，我哋而家講一講呢隻 card game 裏邊一啲basic 嘅 element 啦，一啲一定會有嘅元素，基本上。咁咧，首先我哋一定會有你 Pokemon 啦，Pokemon 就係幫你打、幫你贏嘅一個主打，即係我哋用嘅手段打手咁樣嘅嘢啦，或者有時會係你嘅幫手，去幫你獲取勝利嘅一啲主要嘅卡啦。咁咧，但係咧除咗佢，你見到佢呢度有啲技能啊，或者係有一啲招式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啲波波喺度噶嘛。呢波波咧其實就係話俾你知咧，佢要發動佢嘅能力、發動佢嘅技能咧係有一啲限制嘅。呢啲限制就係能量就係呢啲。咁喺呢副牌組裏邊咧，佢只係配咗基本水能量、基本豆能量呢兩款能量嘅啫，你冇其他能量。咁但係其實呢副牌咧，即係呢個 game 裏面咧，其實有其他唔同種類嘅能量喺唔同你哋嘅牌裏邊都會有嘅。咁所以咧，由於佢只有水啦、豆啦，所以你見到你大部分嘅卡咧都係有呢兩個屬性喺度嘅。嗯，咁但係好神奇地，點解你會有個雷屬性嘅咧？係因為咧雷屬性佢嘅能量技能嘅能量要求咧，其實係3個白色。3個白色係咩意思咧？就真係冇限制嘅。即係百搭。百搭㗎啦，你用水或者豆都得嘅，只要你插夠3個能量，佢就可以發動佢嘅能力。咁咧，好啦，呢個就係個能量呢樣嘢啦。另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叫 trainers 嘅，即係訓練家呢個嘅訓練家卡。訓練家卡咧其實就係幫助你去勝利嘅一啲 tools 嘅。咁佢會有幾個種類啦，包括係支援者啦，呢個係寶可夢道具係啦，呢個係物品。係啦，另外仲有一款咧叫做場地嘅，但係初階嘅牌組咧就冇呢一樣嘢嘅，係啦，起碼你呢副都唔會有呢樣嘢啦。咁所以你只要知有呢3樣嘢就 OK 㗎啦。物品呢樣嘢咧係喺你嘅回合裏邊係冇限制使用次數嘅，你只要發動得到，滿足佢條件你就可以使用。咁大部分咧都係看圖識字嘅啫。寶可夢道具咧就唔係一個消耗品嚟嘅，佢係一個裝備，好似係 gear up 你自己咁樣咧。想象佢呢個係斗篷，你會笠落隻 Pokemon 度嘅。咁你要需要將佢擺喺 Pokemon 度咧，先會有呢個效果嘅。即係例如我將呢個英雄斗篷放落爆炸頭水頭度咧，咁佢附加嘅效果就落咗去度㗎啦。而支援者咧係一啲能力非常強大嘅卡牌嚟嘅，咁所以佢有個限制就係你每個回合只可以使用1次，只可以用1張嘅啫。咁我哋介紹咗唔同 category 之後，我哋翻 Pokemon 啦，專注翻 Pokemon 呢一部分。咁 Pokemon 咧，你見到咧，其實而家呢度有6款 Pokemon 啦。咁有冇留意到其中有2款係同佢哋4個係唔同嘅咧？睇個樣外表上都已經有啲唔同㗎。佢咯。 EX 係啦，冇錯，EX 哦係啦，EX 咧喺我哋嘅 PTCG 嘅世界裏邊嚟講咧，叫做 Rule Boss 啦，即係規則寶可夢。咁規則寶可夢咧，其實係有咩規則咧？係冇特別規則嘅，只不過咧係因為係啦，佢個名叫規則寶可夢。咁咧通常佢係啲比較強嘅卡嚟嘅。哦。係啦，咁但係你強嘅卡係會有佢嘅代價嘅。個代價就係咧，一陣間會講到嘅就係你嘅勝利條件。咁基本上簡單嚟講咧，打死一隻 Pokemon 咧，你會攞到1個獎勵卡嘅。咁攞晒6張你就贏。但係 Rule Boss 即係 EX 嘅 Pokemon，佢一死咗嘅話咧，對手係攞2張嘅。係啦，即係你有較大嘅能力，但係都會有一死咗都會有較大風險，會快啲輸呢個遊戲。咁所以你幾時用一啲細嘅打手幫你去打，幾時用一啲大嘅打手去進行一個強攻，就係你都要思考嘅地方嚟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仲有一啲嘢要值得留意嘅。除咗頭先所講啦，有個技能要有能量限制之外咧，我哋都係睇下呢一邊嘅。咁佢會有弱點、抵抗力同埋撤退呢3欄嘅嘢啦。
咁弱點咧就真係話你遇到某一種屬性打你嘅時候咧要乘2嘅，係啦，佢弱鬥係即係佢黑嘅。住你嘅話，係啦，喺 Pocket 裏邊係加30，但係喺我哋 PDCG 即係實體卡嘅世界乘2嘅，哇，係會好痛嘅，好係啦。殘忍啊！哇！簡單一個例子，如果對面係有呢隻咧，唔會咧，我同個負力。假設有一張咁嘅卡喺度啦，佢用佢嘅2技滿足咗佢能量需求，佢會打100噶嘛，係佢打你就打完咗即刻死㗎。 200，係咯，佢170啫喎，就會即刻死㗎啦，咁佢就會攞2張，咁所以要留意呢一個位啦，因為屬性箱喺呢個遊戲裏邊咧，有陣時係你有陣時我哋玩都會忽略咗嘅。另一樣就係嚟撤退呢一樣嘢，撤退呢個咧有個都有能量需求嘅，一個波兩個波都好啦，就真係話佢撤退需要棄置嘅能量數啦。即係例如而家咧佢呢個棄兩個白色波咧，就即係話咧佢用2個能量先去撤退嘅。假設佢本身有3粒喺度，3張能量喺度嘅。我 feel 到下一個回合佢可能會死，我唔想佢死，我為咗撤退，咁我就必須要將2粒能量掹走，掟落去棄牌區，先可以完成一個撤退嘅動作嘅。咁但係假設如果我只係得1粒能量喺度嘅話，走唔到，係啦，除非你用物品去幫你走啦。基本上係咁啦。咁啲 Pokemon 咧就學到識字嘅，咁呢個位其實可能唔落都得嘅，但我可以簡單講俾你知，你呢副牌大約係咩一回事嘅。你揀正定反？我要正面，你要正面。係你咋？你直接揀先攻後攻係啦，我就喺呢個 con fight 裏邊我就輸咗㗎啦。係頭先係要後攻，咁我就攻 Yes。係啊。後宮係譚耀文，譚耀文喺嗰邊，好，好，咁然後我哋我好就勁啊咁都估唔到都有呢記得。啲梗喎。後攻，係多多指教。哇！咁咧，笑死，笑死！笑死，我啲手擺超出時，好，下個回合再有鬥嗰個能量就可以打你咯喎。係啊，係啊係啊。哦，咁你死啦！直接打死㗎啦。好快啊！玩完咯你你 top 多咗，有你 top 多有咗未先？你抽一張牌先，我未啊。係啦，抽一張先，哇！咁就有機會唔需要俾我當咗。喂，唔係你唔一定輸嘅，因為你可以你打佢嘅時候，你擲色就喺正面嘅話，對手會麻痹啊嘛。冇錯，佢麻到先得。唔係即係咁講。咁得意嘅，如果自己嘅手牌同對方嘅手牌唔係相同嘅張數，呢一招會失敗。係啊，即係你要計呢個係玩自己定玩人哋？咁我點知人哋手牌又？你可以問佢嘅。哦。啊，你記得 hand，一定要講。你一定要講亦都唔可以講大話，唔唔可以講大話。哦。 8張。點解你會諗人哋講大話先咧？我冇諗你講大話。我會諗會唔會？我唔想話俾你知喎。一定要講，一定要講嘅，一定要講嘅。 OK，我揀到啦。有波解型選手㗎，扮頭痛點知其實係有嘅咯。哦，係啊，有波解。即係做戲啦，而家嘢做戲係啊，做戲。其實佢好似好苦惱咁，其實我已經有佢已經係有信心贏你。歹毒啊！解毒啊！佢唔係啊，佢真係頭痛，佢真頭痛。係啊，佢唔係做緊咪先，戲。你攞緊啦，你點都擺咗隻嘢出嚟先。佢有一個係中毒，係你如果唔係呢可以件打你可以即刻擺出嚟。即刻擺出嚟㗎啦，係啦係啦，你個 bench 係 clear 咁啊，係啦，你放咗出嚟先。好。你啦，誒麻痹，咁咧我會落30落我呢隻度啦。麻痹係咩咧？麻痹就係我呢個回合唔可以攻擊，唔可以撤退。你打橫。哇！咁頭先我講過啦，因為佢處於麻痹狀態，佢係唔可以打你，唔可以撤退嘅。咁因為我唔可以撤退，但我可以交替嘅。換落嚟，咁當佢退翻去下場嘅時候咧，特殊狀態就會解除㗎啦。 OK。好，然後我仲有一個天能，係啦，我仲有一個手田機會，手田跟住就撤退。蚊領撤退上翻嚟，哦，咁我就可以打到你啦。咁因為我嘅2技係100嘅，咁然後因為你會係長熟啦，我會即刻打死你㗎啦。咁然後我仲會有個技能效果，就係將你牌庫上面嘅一張牌掉咗去嘅，會掉呢張。邊位啊？鐵臂幫，鐵臂幫，鐵臂幫，邊位啊？慘死！臂膀鐵臂綁失去戰鬥能力啦。今次金山爪嗰啲 friend 嘅。咁實。鐵臂磅係好得意嘅一隻嘢。你講，你翻嚟休息下先啦。我用呢招。好，咁就高點，高點。係啊。係咩啊？係咩啊？呢個高點唔先。係喺手牌度嘅，喺牌庫裏邊揀2粒出嚟嘅，係可以幫你壓牌嘅。哦，係啊，即係我直接仲可以揀添。係啦，喺度揀，你可以揀，好嘅，可以揀翻佢要嘅1.1超插落去咯，如果你想要嘅咁好話。嘅。答咗，喂，唔得掂喎又係，唉點好咧？佢而家有種處於劣勢嘅感覺。佢但係冇咯，佢明明係領先緊，但係喺度扮晒嘢。但係呢唔係啊個佢而家好驚你，但係你係一個迷惘嘅樣喎。
佢咪就係嗰啲戴口罩嗰啲扮苦惱，但係其實贏緊。呢只係咩啊？喂，點解咁難讀嘅啲名？讀嚟聽下。佢係鐵未來鐵型擊定啲鐵鐵經經嘅？型擊啊！得。鐵荊棘啊！完全唔得，我唔識字係鐵荊棘疏。你就係刺秦王嗰個型魔，好型。係要迎擊邊個？迎擊啊！點解咁戰鬥格嘅呢個名迎擊？好，呢個幫我吸埋先。係識唔識字㗎你？我唔識，救命啊！唉，唔理啦，我亂嚟嘅。好啊，支持你亂嚟。跟住然之後，1、2、3，哦，好，咁樣冇啦，好，過身。我睇好，坐，然後打死，你要推一隻上嚟。我哋推一隻上嚟。係。呃鬼咩？機會嚟啦！呃鬼碰啊！楚石面具。唔敢亂讀啦嘛，而家開始。唔識讀啦，大佬。我要偷啦。而家先嚟。好，我打。打死，好，佢又失去戰鬥能力啦。失去戰鬥能力，冇錯。係邊個失去咗戰鬥能力？呃鬼，呃鬼，呃鬼，呃鬼碰，合咗，攞大指令呢隻出嚟。呢隻出嚟。強制換佢喎。哎呀，老大嚟啦！有冇得拒絕老大？唔可以嘅，老大嘅指令係必須要聽從嘅。咁我都係用二技打你，打你200，然後我噴一張牌，掉咗電能量到你。呢個係每一張嘅未來寶可夢都可以加一個基本能力。係，Ace Man 好可以啊，多能量喎。即係嚟啊！哇！哇，你可能即刻儲得齊打出噶咯喎。各一咁即係其實我可以輕鬆買啦。嚇！咦，咁可以攻擊㗎喎？可以打㗎啦。可以啊，係啊，可以打我啊，打你， 140，打死，接死啦，係。係啦，我哋推一隻上嚟。哇！好流啊！係咩啊？能量嘅咩？哇！跟住補血。咁我打死你2張，因為你 rule boss，所以我攞2張牌先。哦，係喎。哇！轉眼間，佢就嚟。呢個需要戰鬥能力啦。係啊！救命！好難玩。我唔想死我唔想死啊！好卑微啊！我唔想死。佢唔係想贏，我唔想。我只係唔想死啊！好，你有幾多牌啊？我哋嚟玩呢個啊！你用咗喬伊啦，用咗啦，頭先係啊咪抽個哦，牌。咁樣用咯。我咁打啦，打係160。 160。喂，我全部嘅牌都係打100，勁搞笑。Useless，你唔可以打死佢啦。佢打死我㗎啦，應該。我就打佢，唔係，我未填嘅，未填嘅。攞一條後我邊又好似嘅未摸牌，我冇摸到牌。我唔記得咗你有冇我話你補翻張。你冇啊，冇摸喎，補翻張咯。係。我哋睇 playback。好混亂啊！咩事？哇！今次你反應係咪好啲啊？扭轉共晒，扭轉晒。雖然 delay 咗，哇雖然 delay 咗，嚟啦！佢終於都嚟啦！打，打死。打死咗兩張佢又失去戰鬥能力啦。大家都爭2張咋？係啊，先到我而家。佢而家要諗啦，佢頭先冇諗㗎，一嘢推咗上嚟㗎。佢而家要諗啦，你成功威脅到佢啦！係啊。所以係有啲危險嘅呢個情況。你估下？其實只係抽到張能量，不停喺度。哇！黃色嘅能量啊！哇！紫色嘅能量啊！ OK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用呢一個腦帶嘅指令，係我換你張 EX 上嚟。係幾多啊？打得贏㗎啦，佢贏到㗎啦，有好大。哇！跟住推上嚟佢上嚟，係啦，然後就打啦，用二技打死佢2張啫用咯，打死佢。哇！攞晒佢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啦，好開心咧！耶！
排組贏㗎喎，睇到好歹毒嘅排組贏咗。嘅，通常個焦點但係越後就越關鍵，好多時就真係呢招係乜嘢直播都係爭一張老大就贏，聽過而你就會睇個吉度咗抽唔抽到張老大。4張帶就係用二度猛攻啊！你諗下，如果我擺一隻喺前面嘅話，你張板可能唔夠大，但係你一出咗後面嘅老大出嚟就收個皮。咩嚟㗎？就係咁咯。好嘢！二度猛攻，唔係係衝啊！係咩？你又唔識字啊？二度猛衝啊！唉，你試下講，麥拿頓用二度猛衝，幾好啊！做開訓練員係嘅，我嘅呢張牌。麥勒頓用二度猛衝，你都係做啊！我知你做咩啦？你唔好做訓練員啦，你做麥樂頓啦。香港嘅世界有多鄉下嘅。嗱，先睇我要睇個樣先，睇個樣先。佢準備嗌啦，麥樂頓用二度猛衝，麥估唔到佢咁樣麥啦，打完一場之後你真係冇聲。最緊要你贏咗啦。出完一招之後，裁判麥勒頓失去戰鬥能力，唔係，佢真係語言能力啊！出唔到技，哇！好玩咗成晚啦，玩咗好耐啦，我睇咗你玩成晚。係啦。咁玲姑娘有冇啲乜嘢感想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？我想講其實好多嘢諗咯，真係不停嘅路係咁喺度轉，同埋係咁喺度計數，同埋因為可能我哋新手啦，完全唔知道對方啲牌係點樣，即係有啲對咩方自己嗰啲都未睇得明，睇完都可能睇錯，係讀咗好多字今真晚。係。係啦。熟咗好多但字。係我覺得係好玩嘅，即係好刺激，即係好似中間有一段時間，我覺得啊，可能我真係輸咯喎，即係佢睇落已經差唔多贏啦，因為佢得2張，我好似仲有唔知4張定係幾多張即係 prize 咁樣，咁但係點知好快，又可以我哋又打成平手啦，每人都係2張，跟住我仲贏埋添咗。係，好我嘢。想問，搞得好好我想問，你有玩過 app 版？我有你哋覺得同卡牌嗰個心態上有冇分別？有喎，卡牌實在好多，同埋咧所有嘅步驟你都要自己做啊！你 app 咧，你係撳個掣嘅啫嘛，即係佢唔會教到你點樣個步驟係點啊，你要咁樣點樣擺，點樣洗牌咁樣。我都覺得係。呢個係有 feel 好多。哦， app 係真係有種好簡易，令你好快上手，新手向啲。好多時都唔需要話諗太多，我覺得。同埋你唔會唔記得抽牌，因為佢一定會執俾你嘛。係啊，係啊。同埋你唔會話啊，我用咗2張嗰啲支援者嘅卡，因為你唔已經用唔到啦，係啊，佢唔會俾你用。佢會限制咗你㗎嘛。係。如果係咁用玩實體嘅時候，就你個投入感會強好多，因為你每一個步驟都要自己做，係我都覺得係實在好多。再加上如果你好似頭先阿博士咁樣講晒所有步驟出嚟，仲勁合作。你會覺得自己好似好勁，係，我都覺得係。佢好因為我哋嗰邊係好流咁樣，唉，我抽牌啦，抽牌，係啊係。我抽牌，係我摸牌係我而家抽3我摸一隻隻，我摸啦。成件事係人哋係利落好多嘅。係佢我推上嚟。係咁樣係嘛？係咯。我覺得係型啲嘅咁樣。係好有型啊！博士好有型。多謝博士。我頭先講咗。就係咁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呢個卡牌係好玩啲嘅，複雜程度亦都會勁啲咯。你要諗好多嘢，同埋個可能性都多好多。我就覺得實體版嘅卡嘅小精靈啲名難讀好多。唔係因為一樣咁難讀嘅啫。頭一次。誒呢隻鐵咩擊啊？荊棘係咯，但係就係一路望落好複雜嘅，因為有好多牌喺手，係你要顧嘅嘢好似好多咁樣，咁同埋唔係你 app 咁樣簡單好多啊，同埋 app 嘅時候人哋走咗你都唔知咯。哦，係佢倒數倒咗好耐，係啊佢會無啦啦 quit 咗，但係你就要鎖喺嗰個畫面度等咯。係。係啊。係，同埋即係但係我諗現場應該唔會有個人突然間走嘅。我唔玩啦。佢可能會嘅，但係你知，但係你就已經完啊嘛。哦，同埋嗰啲佢嗰啲
彈嗰個牌啊，哦，flip 個 coin 係咪啊？嗰個即刻好實在係啊，好實同埋在，好似好難彈嘅原來。好似真係有技巧可以令到嗰件事係正面，雖然都係彈，我覺得有得練嘅。係咪啊？頭先你練嗰陣好多次都成功。係彈，佢亦都有好多次係失敗。結論係實體卡係幾好玩。我會想玩，我今晚都未有機會落場，我好想玩。係咯，我頭先都諗下係喎，你好似冇落到。但係因為我哋好需要又話講解下就算嘅，我哋又好需要博士幫我哋做講解。係嘅，係啊，係啊，所以第時揾機會再嚟玩。好啊，係啊係啊好啊，你哋會唔會陪我？靜咗，會啊！你俾我諗，你買一副卡俾我陪你玩。靜咗，係啊，係喎，你買俾我哋，你買俾我哋，我哋陪你玩啦。我都有 gear 先可以同佢玩。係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因為我嗰副咧已經有主人啊，話要咗啦。係，咁我冇咗一副牌咯。我陣間你每人俾60蚊，我幫你買一副。唔係你俾咩？可以稱到喎，你清咗咯我再開多張。喎，你冇問過主人家？有嘅，問咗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玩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有機會嘅再一齊玩啦。咁我哋快啲去收服你嘅小精靈啦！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就記得 comment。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拜拜。